靚喎呢個豬手，早餐見到呢啲嘢真係拒絕唔到啊！此時此刻想食腸粉嘅期待值已經去到100%啦，靚到透光㗎呢種，估唔到喺一間腸粉店裏面食到鳳爪排骨，建議呢種店全廣州推廣。聽講你哋係輪頭最好食嘅腸粉喎，老友，我哋呢站仲未食腸粉喎，作為一個腸粉佬點甘心呢？今日去過呢間腸粉呢，據說係有排骨鳳爪食嘅，我都專登打聽咗呢間腸粉呢係當地村民心目中嘅No.1。我哋埋位，一睇呢啲有傳下有知嘅腸粉店，一睇就知係地道。聽講你哋係輪頭最好食嘅腸粉喎，係咪啊？你幾點鐘開門啊？咁3點幾鐘。哦，3點幾就開門。哇！呢個豬手太靚啦！果然話廣州嘅美食專自早起，哇，好靚！呢個豬手有啲媽媽嘅味道，有啲屋企嘅味道。哇！此時此刻想食腸粉嘅期待值已經去到100%啦！果然話廣州嘅美食專自早起啊！呢種店咧十分有氛圍啊！嗰個氛圍咧就好似順德嗰啲早餐店咁啊，太有食慾啦，hold 唔住啊！就係嗰隻味，就係嗰隻細市茶樓嗰隻味啊！呢個碳水真係每日嘅精神來源啊！食完之後醒晒，嗰啲粉皮咧拉起身睇起身就比較削咁，但係食起身一啲都唔削，而且係好爽口爽滑嗰種口感啊！食佢哋呢度腸粉嘅糕點咧就係豉油，嗰個豉油太有嗰啲老茶居嘅味道，一定要大啖食啊！而且你睇下佢啲肉片都唔會爛得好過啊！你睇個樣就知道有紋理嘅。呢一款就係真真正正我哋老廣州嘅腸粉啊，廣州味啊！小食店都有排骨鳳爪食啊，呢點就好加分，好似一個小型嘅早茶咁啊！呢個一食咧就知包唔係預製嘅，佢呢啲鳳爪咧就唔係好腍身嘅，反而係有啲爽口，有啲引導嘅。同埋我中意佢哋嘅鳳爪一點咧，佢哋唔會話好似出邊咁一劈醬，主要食個醬。其實佢呢啲鳳爪食得出係新鮮鳳爪，一食到佢裡面骨嗰啲位咧都係脆嘅。嗰啲調味咧其實更偏向家庭嘅風味。啱啱見到佢呢個豬手特別有食慾，我啊加咗一份，先15蚊咁樣一碟，咁樣做餸都冇問題啊！你睇都係好有食慾嘅。佢呢度嘅豬手咧同埋鳳爪都食唔出咩雪氣味，佢唔會話肥淋淋，而且佢嗰個醬汁搞得好，張得住個嘴嘅同時咧，佢唔會覺得太流啊！朝早食個豬手都想送飯啊，好有家庭嘅味道。呢個骨腩粥咧又係叔父們嘅喜愛之作啊！試下個粥底先。個粥底好捨得落味，而且好有甜啊！嗰啖粥，嗰啲魚腸、魚膽、魚血啊，都處理得好好。嗰啖粥都食唔到絲毫嘅腥味，都係甜味啊！而且佢呢個濃色到咧，好似個豆漿咁啊，好好食。佢哋個粥底咧，真係可以做到米開而不散啊！而且嗰啲濃稠度咧，有啲接近糊之間。哇！我好中意呢啖粥。睇下呢個鯽魚粥裏面啲鯽魚，哇！嚿嚿都係好白淨啊，幾有食慾。即係相當於呢啲位全部都係有阿叔自己固定嘅。張台最多5支酒嗰度。5支酒，嗰張台5個人坐，你嘅台面全部都係老朋友啊！